喂，咬啖咬啖咬啖。數據 suppose 射先係邊位係高啲？咬啖咬啖。我有問，下次咧射靶咧可以學嗰個方路咁樣咧企定，企直，好中間喎。係啊。冇啊！你波嗰前上次踢咗出嚟。踢咗出嚟冇啊，跟住翻廢波嚟噶。買個粒咯。嗰粒唔係波嚟咩？嗰粒唔好踢咩？嗰粒唔踢得咩？嗰粒唔踢得咩？即係佢唔睇唔到。我哋仲有一粒阿姐踢咗上去。冇啊！嗰粒唔係啊！嗰粒唔係啊！嗰粒。出去咯。第二波。翻中間咩落邊啲啊 ？OK。埋邊攞局。好崩我哋，我哋乜都冇啦。呢度嗰下個波真係低處你先。好似有啲喎。
邊啊？你幫我整完。掉錢，掉錢啊！先，掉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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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可以啊！What the fuck？ 即係雖然咧好衰啊，但係咧24號咧有腳咪傷咗嘅，專踢嘅人，呢啲嗰隻有腳。